所以第一樣我哋學習嘅咧係挑戰自己。我哋自己平時訓練、平時點做，我哋今日咧就係用心、盡力、投入去將佢做好佢。攞咗冠軍啊！唔好放棄，覺得好興奮啦，因為係好刺激嘅跑，我好似飛緊咁。好開心，但係有啲失望，因為自己破唔到自己PB。我哋最緊要有體育精神，其實你盡咗力跑已經好犀利，已經係 number one 嚟㗎啦！你哋好勁啊！ I'm so proud of everyone. They've done so well already. You know, next year you could train up and try harder. 好熱血啊！大家都好熱血啊！我都覺得自己年輕咗，我都好想落場玩埋一份。每個老師只要見到你哋咧係盡力跑嘅話，我哋都會好開心，同埋都覺得你哋已經係成功㗎啦！加油！最重要咧就係我哋都係能夠同自己去比賽，我哋去挑戰自己。每一次咧我哋都有進步。我哋下年見啦，拜拜！